帝巴士場，當地人簡稱八市，係廈門好出名嘅食海鮮一條街。我哋離開廈門之前，就嚟咗呢條街參觀一下。喺廈門嘅第4日早上，我哋就揸車離開。喺公路右手邊呢個沙灘叫做白城沙灘，亦都係廈門一個好出名嘅旅遊景點。可惜嗰日我哋揾唔到車位，所以冇停低啦。下一站係福州市，距離廈門大約200幾公里，揸車時間大概3個鐘頭左右。點解呢一站走咁遠？就係因為我哋留意到超強颱風華加沙已經形成咗啦，而且去向唔確定，所以我哋盡快要離開呢一區啦。啱啱嚟到福州，見到最震撼嘅就係呢一幕，唔知係咪黃昏放工時間，電單車嘅數量多到簡直令人震驚。睇住個導航啦。邊度啊？直行啦。龍記。我哋好中意食脆肉鯇嘅，啱啱排除萬難，穿越咗萬計嘅電單車，目的就係要嚟呢間龍記脆肉鯇火鍋。龍記脆肉鯇喺福州係非常之出名嘅，有好多間分店，幾乎每晚6點後都會滿晒座，今晚亦都唔例外。我哋6點前嚟到已經差唔多冇晒位啦。雖然我哋好好彩揾到位，但係好多皇牌嘅食物都嗌唔到。後來我哋發現坐我隔離台嗰2位小姐，佢哋嗌晒皇牌嘅食物，重點係佢哋唔食嘅，淨係愛嚟影相。大概我估佢哋應該係 KOL 或者係拍廣告啩。食完脆肉鯇火鍋，我哋就去行街啦。三坊七巷，顧名思義，呢度係由3個坊7條巷組成嘅，係福州最出名嘅一個旅遊區。如果中意行夜市或者購物嘅話，呢度就最啱啦。第二朝一早，我哋搭福州嘅地鐵，諗住再去三坊七巷。喺地鐵就俾我哋發現咗一啲新嘢。而家呢，就係掃緊碼，撳緊手機，試下叫人可以去酒店同我哋洗乾淨架車，低至9個9。嗱，最後呢，就係咁樣嘅車牌咯，有晒啲資料喺度，約晒時間，跟住呢9個9，最後個消費就係9個9。成唔成功？一陣間再揭曉。結果嗰日我哋行完街返到酒店，見到架車真係非常之乾淨，消費就係人民幣9個9。呢個就係福州嘅外賣洗車服務啦。而家先回一回帶，睇返我哋下晝去三坊七巷嘅情況先。咦，又俾我哋發現咗有新嘢玩啦！想唔想上頭條？同阿取玩下先。想上頭條就幫襯下呢個機器，12個9。哇，但好熱啊！一陣間俾個成果睇下。我哋嘅頭條報紙出啦，嗱，大家見證下歷史嘅時刻啊！出緊嚟啦，報紙。冇掹啊！完咗啦。好，你嘅頭條。飲啲先。頭條新聞。嗱，我哋上咗頭條啦，睇下。好無聊啊！
頭先下面有心心嗰啲，上面寫住咩？喂，冇講我在三坊七巷上頭條啊！係啊。大家仲記唔記得林則徐係邊個呢？喺三坊七巷嘅附近，就係林則徐紀念館。好，到咗呢個福州嘅林則徐紀念館，我哋而家入去啦。林文忠公祠呢個係林則徐嘅紀念館。嗱，我哋睇一睇呢個門口呢個牌，紀念館導覽圖。呢度呢就係入口啦，唔使錢嘅，免費參觀。就係驚你哋唔記得林則徐係邊個，就拍條片俾大家回憶一下。入邊咩毒品都有，呢個係大麻葉，過嚟呢邊可卡因，呢啲就係海洛因啊，即係白粉啦。睇到呢度，大家記得林則徐係邊個嚟未呢？睇下啲毒品，哇！全部 display 晒出嚟。行完三坊七巷，搭幾個站地鐵，又去到下一個旅遊點啦。福州上下巷啊，呢度係叫做上下巷，其實係指上杭路同埋下杭路兩條路之間嘅一個古老街區，而家就成為旅遊購物嘅商業區。福州果然不白來啊！完咗福州旅程之後，我哋繼續北上，走300幾公里嘅路。下一站我哋去溫州。嚟到溫州已經係黃昏時間，我哋選擇落腳嘅地方就係溫州，浙江省溫州吳田老街。由於適逢中秋節，吳田老街呢個旅遊區舉辦咗1連幾日嘅中秋晚會，令到呢個地區非常之熱鬧。距離吳田老街幾公里，又係溫州一個必遊嘅景點，中國4大名魚江心魚。好，江心魚碼頭，而家搭渡輪過海。江心嶼，顧名思義就係江中間有個島，自己揸車可以直接去到島上面嘅停車場，亦都可以好似我咁樣坐渡輪過去，船程都係10分鐘左右。江心嶼嘅特色就係島中間有湖。溫州嘅江心嶼係國家嘅4A 級景區，位於溫州市區嘅北面，總面積7萬平方米，已經有1000幾年嘅歷史。島上面有好多歷史嘅建築物。如果要深度遊江心嶼，你最好就預留1日嘅時間。最重要嘅就係留意天氣。如果天氣唔好嚟江心嶼嘅話，就真係會有啲掃興啦。如果嫌島上地方太大，行得太辛苦嘅話，你可以選擇購票坐電瓶車，而我哋就選擇咗步行。嗰日我哋足足行咗4個幾鐘頭，仲深度遊每一個景點，就差唔多環島1週啦。大家都見到，到咗差唔多日落嘅時間，
亦都係我哋遊覽江心嶼差唔多結束嘅時候，個天都開始風雲色變，我哋無驚無險，總算安全咁遊覽咗呢個景區。我哋嘅溫州之旅，最後就喺呢個五馬步行街畫上句號。事實上嗰日已經開始天陰落雨，亦都係我哋離開最適當嘅時候啦。當日我哋收到雷電黃色預警嘅訊息，我哋就立即計劃離開呢個溫州。呢個正正就係自駕遊嘅好處啦。下一站杭州，我哋睇咗天氣預告，知道嚟緊嗰幾日杭州嘅天氣係好好嘅。溫州距離杭州大約300公里，車程大約3個鐘頭左右。嚟到杭州第一個目的地就係武林夜市揾嘢食。武林夜市其實同武功完全無關，之所以叫做武林夜市，係因為佢嘅位置喺武林路嘅上面。2013年武林夜市開街，2022年正式改造為步行街，而家已經成為杭州市裏邊最繁榮嘅夜市之一。呢度吃喝玩樂購物一應俱全，近年已經成為嚟杭州玩嘅遊客必到之處。喺武林夜市食完嘢行完街之後，我哋就返咗呢間酒店休息啦。第二朝一早，我哋就去咗西湖。杭州嘅西湖唔使多介紹，應該冇人唔識，亦應該冇人嚟杭州唔嚟西湖玩。呢度果然名不虛傳，人山人海。杭州嘅西湖總面積有60平方公里，係國家嘅5A 級景區。要行晒西湖，一日肯定係唔夠時間嘅。除咗西湖本身之外，旁邊嘅商業配套亦都相當繁榮，一樣係人山人海。最後我哋用咗1日半時間遊覽西湖。喺杭州玩咗幾日，除咗遊覽西湖同埋旁邊嘅旅遊區之外，我哋仲去咗錢塘江睇大潮，杭州嘅千古情。正正就係因為我哋時刻都留意住天氣預告，雖然個天仲係有啲雲，但係總算避過晒所有落雨嘅天氣。下一集再繼續行程。